坦白講就係價錢。依家呢個價錢喺出邊咧都做到嘅，但係咧你話係咪做到我哋嗰樣嘢咧有保留啦，加埋佢哋報嗰個價咧係少依家有一樣嘢嘅。嗰陣時係冇，即係我哋嗰個價錢係冇報完關貴，所以依家個價係翻咗我哋嗰個 range 入邊，再做多咗一個貴。10分嘅，我哋 OK 嘅。咁誇張？你係我第一個客人俾呢個分數喎。OK 嘅。OK。我哋冇。好滿意你塊硬板咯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哋冇。OK。值唔值得介紹？我要喂，答你。值得答你。係咪真嘅？推薦係會嘅，會係真嘅。OK。係啊。因為我都即係有問過，我未裝修之前都有問過啲 friend 嘅。係。因為啲 friend 之前都裝修過，但係佢哋都唔會將佢間公司介紹俾我，因為佢覺得佢手工好差，跟住因為轉一排咧要再整咁樣。OK。算啦，我哋靠自己，所以我哋自己揾。但係收翻望落去，其實都值得嘅，即係值得推介。係啊，咁調翻轉你都真係緣分咯，揾咗個幾月，但係最尾又真係揾到，我哋又相遇到，真係。